耶，Let's go！邊啊？Hello。而家等緊太陽到個纜車啦。好快啊！頭先好衝。哇！個船好似一個頭。呢度都好刺激啊，係咪啊？我睇下幾多屋仔。哇！仲有船仔以為唔係屋仔咁簡真係唔簡單啊！而家你哋喺度做緊乜嘢啊？睇下風景，好靚啊！覺得頭先咧有個刺激位嘅嗰個位咧，好衝㗎，但係落到嚟又唔係好大啊！我大係為咗陪你先大，我都係扮大啦。佢雖然冇冷氣，但係都好舒服，係咪？有風。係。到去啦，翻到去原地嗰度啦，好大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有人講5個鐘都玩唔夠。佢成坐喺度慢慢喎。仲高過人。係咯，好似帆船酒店啊！幾處啊？而家我哋一路行緊去水上樂園啦。係會積出嚟嘅，係。好啦，你哋出發去玩啊！嚟到另一個樂園咯，哇，幾大，好正咯！呢個超恐怖啊！呢個咧係垂直跟住瀡落嚟瀡滑梯咁樣。喺呢度咯。而家坐上觀光塔咯喎，你哋驚唔驚啊？會好高嘅。哇！呢個過山車嚇死人咯，真係唔敢玩。嗰啲酒店係咪仲起緊啊？其實呢個又係一個觀光塔。勁多建築先入。呢個私人餐廳都係可以去。嗰度就直情好似希臘咁，希臘小鎮。呢個就係我哋頭先玩嘅水上樂園咯。我哋可以睇下我哋係咪玩得晒，玩晒咗啦。頭先咧，我好中意玩嗰個再左啲嗰個，好好玩
個就係太陽島嘅機動遊戲嗰邊啦。我哋頭先都玩咗2樣啦。我哋用張飛咧入場券咧，又換到呢個西瓜汁，喺呢個 Kids Bar 呢度換。坐完纜車一路直行就得㗎啦。去邊啊？嗰度就係接吻橋。我哋喺呢度睇船，唔使咁辛苦企，你坐喺度舒舒服服睇。石牌，哇，好好玩咁喎！我哋嚟到接吻橋啦，嗰度就係接吻橋啦。而家喺度食少少嘢，就已經天黑咗啦。好唔好啊？夜晚啦，啲纜車都停咗啦。嚟咗海濱夜市，好攰啦，係咪啊？行到腳軟啦，係咪啊？我哋而家喺日落小鎮嘅夜市嗰度食嘢。你哋食乜嘢啊？會唔會太甜啊？唔會咩？嗰間米。辛苦你哋咯。又一個蛋糕送俾元豪喎，呢間酒店。你會攞住影張相？好啦 ，Happy Birthday 啦！